horror 室，我就冇睇過原著嘅，我純粹講一啲雜不拉班嘅聯想啦。咁咧頭先都有朋友提到，一開始其實個預言咧提到就話，呢個係究竟係個 dream 啊定係 nightmare 咧？咁其實我都好扣住呢兩個字睇個戲嘅，所以中間有好多好似真係好夢幻嘅情節，亦都有好多好似夢魔咁樣。尤其是一開場咧，其實嗰個鏡頭你會見到嗰段戲咧，其實個天花板係感覺係好低，好似壓住咗啲人咁樣嘅。如果俾我想像，即係如果俾佢拍卡通卡拍變形記，一開場俾你望住天花板就係嗰個情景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佢都捉到佢嗰個精神喺度。同埋第二就係、我發覺呢套戲好多影像上嘅運用咧，無論佢受到人哋影響或者影響人哋都好咧，都係好明顯嘅。即係例如如果開場喺間屋度俾人捉，然後又喺嗰間屋度來去啊等等咧，其實我覺得好難，好似波蘭斯嘅 Repulsion 嗰種感覺係好似嘅，可能真係波蘭斯基睇嗰套戲又學咗啦。同埋咧，即係你睇翻 Orson Welles 嘅所有嘅戲，雖然佢都話我哋光影好厲害啊，拍攝角度好多好新奇嘅角度，但我都係即係呢套戲係比較去玩得比較盡少少嘅。即係你會見到佢啲鏡頭係越嚟越短，時間越嚟越短，而且 close up 越嚟越多，越嚟越梯直，啲人嘅反應亦都係越嚟越強烈嘅。所以去到後邊咧，最後邊俾班細路圍住嗰度咧，我唔知道原著有冇咁嘅描述啦，但好明顯係佢自己即係滲入咗好多佢嘅想像嘅嘢嚟嘅。尤其啲細路啲眼啊，好快咁剪輯咁圍住佢轉咧，有少少似大都會裏邊咧，佢其中有一幕又係啲眼都圍住佢哋咁樣轉啊嘛。所以用咗好多次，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德國標誌嗰啲咁嘅想像嗰啲畫面。咁頭先有提到呢個係一個夢境啦，定係嗰個夢魔咧，又可以扣翻嗰套 The Cabinet of Caligari 啦。咁所以係咯，好多好得意嘅嘢會喺度咯。但係我最後咧都想問一問呢個問題嘅就係、即係 Orson Welles 點樣睇佢自己喺呢套戲嘅角色或者佢嗰個形象，因為我哋好多戲即係見到佢自己主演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係一個比較自我非常之強嘅人嚟嘅，甚至係可能代表一啲罪惡嘅化身嘅，好似 Touch of Evil 咁樣啦。佢呢套戲裏邊都係做一個即係其實都係建制人嚟嘅，都係表示一啲邪惡嘅。咁雖然佢係唔算好重啦，當然佢亦都可能係律師裏邊比較一個渣嘅一個人啦，但係佢個自我都非常之強，佢控制到好多唔同嘅人嘅，同埋最得意就係最尾完場嘅時候，佢介紹所有演員最尾最尾呢度係我導演嘅，好強調呢樣嘢，所以佢個自我仍然都好強咁表現喺度。咁我唔知道佢即係可能有啲訪問話點樣提到佢自己點樣睇呢套戲嘅角色咧？翻你講嘅 Orson Welles 點樣睇佢自己角色？我記得呢個曾經講過其中一個 point 點解話呢套戲好個人化原因係佢覺得 Orson Welles 因為原本 Orson Welles 唔係佢演嘅，係另一個演員演嘅，但係嗰個人唔知去咗邊度，跟住之後 Orson Welles 自己上嚟嘅。咁 Orson Welles 就話呢個角色其實參考自係 The Trial 裏邊嘅其中一個 producer 嘅形象，而佢將嗰啲最黑人憎嘅、最討厭嗰啲嘢全部放晒落去。即係佢本身就諗住咧有兩個講法，第一個講法咧就係佢一路都冇諗住做 advocate， 咁呢個肯定。但係咧佢本身想做牧師嘅，最後牧師咧喺個教堂度講完嘢之後，走入去嗰個 room 度繼續係佢自己講嘢咧。其實佢本身 plan 就係咁樣做嘅。咁又唔使突然之間佢喺病床度彈出嚟咁樣，咁其實嗰度即係會有啲奇怪咁去到解釋啦。咁另外一個講法咧就係佢其實一路都唔想自己喺套戲裏邊嘅，佢就想好純咁做 directing。咁唔係都係講起佢 acting 有一個花邊就係本身佢唔想做律師啊嘛，但係點樣令到佢中意做律師咧？就係、當佢見到 Lena 即係佢個女僕着住護士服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好開心啦。每一分佢 acting 嘅時候，佢都覺得好 enjoy 咁樣。咁即係，但係
即係如果講到呢個 point 咧，我又覺得即係可以俾多個 perspective，即係我睇到個 perspective 俾大家去思考一下。喺呢個戲裏邊咧，其實你會感覺到咧，其實有好多女人咧係好喜愛Anthony Perkins 啦。咁而另一個我覺得比較重要啲嘅 perspective 咧，就係其實所有女性咧係掌控緊嗰個空間最基本亦都最重要嘅命脈嘅。一開始女房東啦，其實佢係有佢話所有 key 其實佢掌控㗎嘛，同埋有 stranger 入嚟嘅時候，其實佢應該知道啦。咁而去到例如律師個房間嘅時候，其實 Lena 先係處理晒日常嘅事務啦，佢亦都可以即係煮嘢啦，揾到條 key 出嚟啦。其實點樣接待客人啦，其實佢控制晒。而去到畫家嘅屋企咧，其實都係女性去比較大 power。佢其實即係其實畫家好驚啦，同埋Joseph K 都好怕嗰啲女性會即係搞住佢哋，好似談正經事咁樣。咁但係你諗下仲有喺個法院度，其實嗰個家嘅太太咧，其實先係指引佢哋去邊度，先知道大概喺處理緊啲咩問題。而戲裏面嘅男性咧，正如頭先阿皮所講，其實好鬼廢，做緊啲最無謂嘅嘢，喺個 court 裏面就噓下啦，笑下啦。喺個屋企巴租婆屋企裏面咧 ，Joseph K 就係即係被愛嘅其中一個人啦，但係即係佢好似冇乜嘢處理得到咁樣。畫家係啦，尤其是原著啦，描寫到佢其實係即係好乞人憎啦，好惹人討厭啦。間房嘅環境亦都其實表達到佢啦。喺 Lena 度嘅時候 ，Lena 亦都係描寫得好嘅吸引啦。而 Advocate 其實係病緊啦，重病係冇乜嘢處理得到，只係有時有啲法官嚟探下佢啦，佢係攤喺度嘅時候，好似即係旁邊學咁樣論下證嘅啫。其實佢都冇乜嘢處理到，係咁傳下話。咁我就其實未有一個好強烈嘅讀，大家可以分享一下。但係我估，不論 Kafka 或者 Orson Welles 其實觀察緊，即係而家我哋嘅社會狀況嘅時候，其實有一個對 gender 幾強嘅批判性喺裏邊。比較即係我哋其實而家社會都係比較 dominant 嘅 role 咁樣，可能係 male 咁，但係即係 female 其實係處理緊一啲即係可能比較重要啲或者比較生存比較關聯性強啲嘅嘢咧，其實係 female 處理緊。咁但係即係我未有呢套深刻閱讀，或者係有咁嘅影片觀察，大家可以即係喺呢個 point 上面再分享。